Hello，我係 Vicky，我係阿谷，我係芝芝。今日咧天氣真係好好啊！嚟到太平山頂咧，我有咩好做呢？係喎，而嚟緊已經係馬年咯喎，喺呢度祝大家馬年行大運，身體健康。係啦，咁你有咩好介紹呢？係啊，咁傳統咧就話要行大運嘅，咁呢啲有咩好介紹啊？哦，係啊，山頂呢度行咗個大運呢，新年嚟緊一年呢，就會大家都龍馬精神啊，身體健康啊。咁我哋不如一齊兜個圈睇下靚景好唔好啊？好啊，我哋一齊行咯。 Let's go！好，提一提大家喎，當我哋開始去行大運之前，都需要去廁所㗎。喺呢度我介紹一個位置就係凌霄閣公廁，由呢一個樓梯直落去呢，就係㗎啦。我哋呢就由呢個盧吉道咧開始出發，逆時針行一個圈，咁大家一齊起步咯。好，行啦！我哋今次嘅行程呢，就由頭先嗰度開始啦，咁樣逆時針行一個圈嘅啫。咁全程呢，就係3.2公里，路面都平坦嘅。你睇一條等高線呢，係任何人都適合行嘅。行呢條盧吉道都幾得意嘅喎，原來沿途咧都好多植物啦，而且仲有一介紹添，唔錯啊！大家如果下次嚟嘅時候就嚟留意下呢度植物嘅品種啦。嗱，其實呢個盧吉道咧都好多樹蔭嘅，非常適合長者行嘅。咁另外風景又好靚啦，望出去睇下。我哋行前少少呢，就揾到個開揚嘅位啊，咁啊欣賞到維港嘅景色，好靚啊！今日都天氣好好，見到咁靚嘅景色，我都想即刻打張卡先。我哋由呢一條路咧慢慢行過嚟嘅時候咧，又見到唔同嘅風景，睇下成個維多利亞港幾靚，真係好特別啊！呢一度唔錯。再行過少少咧，就望到青衣嗰邊嘅昂船洲大橋，個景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大家睇下呢棵咁大嘅樹呢，就係印度橡樹喎。佢呢生命力好強啦，又生得好快嘅，最高可以達到15米咁高㗎。我哋依家咧已經行到去盧吉道嘅差唔多尾段啦，然後大家咧就會見到一個咧維多利亞式嘅一個涼亭，之後千祈唔好轉右啊，我哋直去到尾咧就係呢一個纜車總站啦。呢次新年行大運呢，我哋就同大家行完啦。咁唔知大家鍾唔鍾意呢？鍾意我哋條片嘅呢，就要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